位好。今日我哋好榮幸得到香港金居士嚟為我哋以講佛法。咁我哋係亦好幸運，同埋好有幸福，得到呢度嘅主持維廣法師俾個機會，我哋喺呢度以各位結緣。咁大致各位已經知道金師兄喺香港嚟，同埋一個電視藝員。咁咧就閒話我哋就唔需要講啦。而家有請金師兄為我哋講。好啦，今日咧我就曾經問過咧，即係唔同嘅道場亦都有唔同嘅需求啊，咁到底我哋今日個話題好特別嘅，正確嘅共修心態，就係我哋今日喺Boston 呢個 Queen's 觀音寺所講嘅題目。到底共修乜嘢叫做共修呢？而共修有啲乜嘢叫正確以及唔正確嘅心態？呢啲心態呢，原來可能會干擾咗我哋學佛嘅。因為呢，有好多人如果個發心唔正確，修行嘅方法唔正確，佢表面上好似係拜緊佛學緊佛，但係呢，有可能係離開佛法嘅。咁呢點呢，我就想咧透過一個聚會咧，同大家去探討一下。最近呢，我就喺國內咧擔當咗一個茂名市佛教協會嘅名譽副會長。咁有咗呢個身份呢，我就較為咧方便咧喺國內咧唔同嘅寺廟度咧弘法。最近亦都去過一間喺化州嘅一間南山寺，佢一個佛七好誇張嘅，有9000人嘅，好多人嘅一個佛七啊。咁裏邊呢，嗰個法師咧就安排咗有一個培訓咧，就成間寺廟上至大和尚，下至嗰啲清潔啊、義工啊、保安啊，全部都要做個內部培訓。做咩內部培訓呢？就係一個道場裏邊嘅修行人，大和尚啊、監院啊、種種嘅上座法師啊等等呢，以及居士啊、在家人啊、喺裏邊做嘅義工們啊，咁到底要喺一個道場裏邊生活修行，佢要注意啲咩嘢呢？大家有冇聽過佛陀教導嘅六和敬啊？有冇聽過啊？有冇聽過呢個名啊？有啊。咁到底佢裏邊係咩嚟嘅呢？我點樣先可以能夠做得到呢？因為呢，有好多人呢就有呢啲名詞就掛咗一個口，但係自己能唔能夠如法修行呢？我覺得呢點呢係好值得我哋喺日常生活當中呢去理解。因為我哋嚟拜佛聽經係增加我哋嘅福分，增加我哋嘅福慧。禮佛係咪種咗布施咗好多善種子啊？將來你會有好多福報收翻嚟咯，係嘛？我聽經咪可以聞法開悟咯，我又會好多智慧。但係原來修行呢未開始嘅。有好多人都以為話，我拜佛啊、聽經啊咁啊開始修行啦。原來嗰啲唔係喎，拜佛禮佛嗰啲係種福，廣種福田。聽經聞法係明理開智慧。真正嘅修行喺邊度啊？大家知唔知啊？修行原來叫做修改行為，原來喺我哋嘅舉心動念嗰度呢，先至係修行。原來係講緊我哋待人接物先至係修行。原來我哋講緊嘅係遇事處事，遇到順緣嘅，遇到逆緣嘅，遇到煩惱嘅，遇到讚美嘅，你點樣面對呢？嗰啲先至係真正嘅修行嘅時間。所以我哋一定要知呢，學佛修行呢，禮佛布施廣種無量福田，常行懺悔滅無量罪，多聞廣學多聞，能夠得無數嘅知識俾我哋去參考。但係真係要用喺自己嘅身體上邊，真係要用喺自己嘅修行修持上呢，原來喺我哋嘅舉心動念，原來喺我哋嘅待人接物，嗰度就係修行。有好多人講一句說話，佢話我好想影響人，我好想影響我爸，好想影響我媽，好想影響我仔，好想影響我兄弟姊妹，
希望我嘅朋友、我同學，希望佢做好人、信佛，點先得呢？咁有冇人有呢個心願啊？我相信10個佛弟子10個都有呢種心態，啱唔啱啊？但係佢會唔會覺得好困難呢？好似好困難。原來個答案呢，就係今日我要講嘅題目啦。你想影響人啊？好易㗎咋，原來你先改變自己啦。留意下嚇，當你一改變自己，你影響緊人㗎啦。原來喺人類嘅社會係互動嘅世界嚟嘅。你點樣同人適應，人哋已經適應咗你嘅習慣㗎啦。你要去改變人呢，你唔好叫人去改變，你先改變自己。嗱，你一改變呢，人哋全部跟住你變㗎。嗱，好重要㗎。我喺國內有一個名一老師，佢都係影響緊好多好多廣東地區嘅信佛嘅朋友。佢講一句説話，佢話你成日想去影響人，你首先就要改變自己啦。舉個例，我好爛賭嘅，我一信佛唔賭錢。我本來爛煙癮嘅，我一信佛唔食煙。本來好爛酒癮嘅，唔飲酒。本來好粗口嘅，冇粗口。本來成日鬧人嘅，而家成日讚人。你一改變，你估人點睇你？嗱，當然啦，你改變得好，人哋就話：哇，信佛真係好好啦。如果你改變得好差，人哋話：哎呀，你咪信佛信到咁㗎，學佛學到咁，哎呀，你唔好信佛，你信佛啲人咁嘅係咪啊？明唔明我意思啊？所以真正嘅修行係睇緊我哋嘅內心同埋待人接物嗰種改變，呢個就係我哋塊鏡。就唔係話我哋讀過嗰啲部經幾多遍啊，我拜過幾多次懺，我禮咗嗰啲佛，我就好功德巍巍，我就好大功德力。嗱，唔係嗰種嚟㗎嚇，嗰種係增福，係滅業。將來我哋能夠得遇無數諸佛，得聞無數菩薩説法嘅種子因緣嚟嘅。但係真正講修行係講緊我哋嘅內心面對緊逆境，面對緊順境，面對緊有好多人讚你，好多人鬧你，好多人話你，甚至好多人毀謗你，你點樣去面對？嗱，呢個就係修行。如果以一個唔識佛法嘅人，佢會以乜嘢啊？以自己喜惡當時嘅反應就做㗎啦。我中意啊，我唔中意啊，或者我好開心啊，或者我好嬲啊，咁佢就去做所有佢認為啱嘅嘢，但係往往做咗出嚟，可能會有啲係傷害咗人，可能有啲係講過分咗個説話，可能有啲係點啊？係令到人哋好難堪，或者好囂張，或者自己一得嗰陣咧好驕傲，令到人哋個感覺好差。呢個係代表咩啊？佢冇去改變過自己嘅壞習慣。今日我同大家講共修，點解我要去寺廟？點解我要跟住啲大德高僧一齊修行？點解我哋要同埋一班師兄弟一齊修行？喺佛住世嗰陣，如來冇講好多制度去管轄佢嘅弟子。佛陀只係講戒律，戒者戒備心，律者規律。我哋要戒備如來所講嘅種種規律，幫助我哋咩啊？斷除一切壞習慣，建立一切好習慣，係要我哋注意。但係如果有一個人佢跟住如來，但係唔守如來嘅戒律呢，或者未遵守晒呢，如來會唔會罰佢㗎？你有冇聽過佛經？佛係罰人嘅，有冇啊？冇嘅喎。有冇制裁你呢？冇嘅喎。留意下，原來喺僧團當中呢，你可以話好自由，你可以話好嚴肅。嚴肅嘅係所有弟子睇到佛陀嘅行儀啊，都唔一一俾如來嘅德行、德相、行為感化攝受。所以人人嘅心好莊嚴。咩叫莊嚴？大家知唔知啊？唔係好靚嗰種叫莊嚴，係個內心好莊重、好嚴謹咁解。莊重嚴肅名為莊嚴。莊嚴唔係個樣嚟嘅，原來個莊嚴喺個心度嘅。記住嚇，你整得好靚都好咧，你個心唔莊嚴就唔莊嚴。但係我好簡陋都好啦，我一端正個心，我一恭敬嘅心，好莊重嚴肅去禮佛。你禮佛好莊嚴噶，人哋睇見你，哇，好
好接受嘅。但係如果你戴到五顏六色、花枝招展、鑽石多羅羅、全身金器都好啦，懶姿整走去拜佛咧，人哋會覺得你好做作嘅，啱唔啱啊？所以莊嚴唔係講嗰個外表嘅包裝，係講你嘅心到底莊唔莊重，到底嚴唔嚴肅、嚴唔嚴謹去做修行嘅工作。學佛唔係兒戲嘅，我哋要離苦得樂，將來得生善處，係要靠自己諸惡莫作，眾善奉行，流露善心先得。我哋要出三界，解脫生死，我哋真係要攝心除妄念，離一切妄想，咁先可以覺悟清淨嘅自性。我哋真係要廣度眾生，真係要興起大悲嘅心，真係以眾生嘅苦為自己嘅苦，自己嘅樂要俾晒一切眾生。呢種咁莊重嚴肅嘅心去實踐，你嗰個先會圓滿嘅。所以萬法唯心，欲要莊嚴一切，先莊嚴自己嘅自心。我哋一般人，你單靠自己可唔可以覺悟？唔得。可唔可以莊嚴？唔得。可唔可以覺悟？唔得。如果得嘅，你都覺悟咗啦，就係唔識啊嘛，啱唔啱啊？咁你再靠自己得唔得？危險。咁我哋要依咩？依佛、依法、依僧，啱唔啱啊？依三寶嘅力，依觀音菩薩嘅力，依大悲誓願力。因為我依止呢種力量嘅話，呢種力量就一路攝引住我哋，帶住我哋去發覺到自己原來有好多未完善嘅地方。我哋學佛要學乜嘢？首先發掘每一個人自己嘅壞習慣，好難嘅。舉個例啊，我問你，你有咩缺點呢？咁你自己諗下自己有咩缺點？我嘅缺點啊，我太守時，我太守時啦，我太信人啦，我太肯幫人啦。嗰啲係咩嚟啊？嗰啲係優點嚟噶嘛，唔係缺點嚟噶嘛。咁你揾自己嘅缺點出嚟睇下，係咪好難揾啊？好難噶嘛。你試下諗下你阿媽有冇缺點？你試下諗下你阿爸有冇缺點？你諗下你兄弟姊妹啊、隔離鄰舍有冇缺點？哇，咁就好多咯。嗱，留意下，所有人睇人哋嘅缺點睇好多嘅，睇自己嘅缺點。人哋講到出嚟啦，嗱，你係咪上次呃咗人呢？你係咪上次講過嘢唔算數？嗱，好啦，唔好講，過咗去啦，自己唔想面對嘅係嘛？留意下，原來我哋人呢係唔中意睇自己嘅缺點，好憎你一講呢就崩口人咩？忌崩口碗嘅，你唔好再講啦嚇！一講自己優點啊，嘿點止啊？嗰個人讚完，嗰個人讚完都未算啊，隔離嗰個都讚埋啊，咁係咪好威咁係咪？一講自己呢，冇得彈，唔信你自己揾自己啲嘢彈下，彈唔到噶，真係嘅，係嘛？係咪真係冇得彈呢？其實唔係，係你睇唔到啫。嗱，越睇唔到自己啲即係缺點嘅時候呢，你 show 晒出嚟俾人睇呢，原來嗰啲係唔靚嘅。一個學佛嘅人，首先要學識揾自己嘅缺點，然後將所有缺點變成優點。唔係自己冇得彈，係人家對你冇得彈，啱唔啱啊？因為你都冇晒缺點啦嘛。喂，你話佢有咩唔好啊？我諗好似冇乜唔好喎，即係佢講乜都得嘅，你鬧佢又得嘅，佢又唔嬲你嘅。你點話佢都仲幫緊你嘅。佢有咩缺點？太好人咯咁，啲人哋講先係好啊嘛，係嘛？就唔係自己講啊嘛。好啦，嗱，佛陀喺僧團當中扮演一個領導嘅身份，每一日帶住比丘們行乞化緣，跟住翻去祇樹給孤獨園好，種種嘅道場精舍說法好，都係用以身作則去帶動。咁每一個弟子見到如來呢，好似蟻褸蜜糖，佛去邊你就知道去邊，目不暫捨啊！哇，望小眼都唔得噶嘛，係咪先？哇，咁靚，紫磨金身啊！如果你試喺而家你見到個佛陀，你會唔會黐住啊？冇得講，佢去邊你實去邊啦，啱唔啱先啦？所以自然招感到啦，有好多人跟隨如來，如來就一路用個身體去教化佢哋，你咪睇住佛咯，佛點做你咪點做咯。所以好多人喺佛住世嗰陣係正果。如果你話佢唔見到佛會唔會正果啦？一定證唔到，
因為如來影響緊佢，僧團影響緊佢，佢見到如來，見到十大弟子，見到500羅漢，見到1250個比丘，哇！呢啲比丘僧個個心莊嚴故，外表咪莊嚴咯。你一俾呢種莊嚴嘅氣氛影響，你個心都莊嚴啊嘛。嗱，所以共修嘅力量喺邊度呢？喺個互相影響啊，好重要噶。一個道場佢扮演乜嘢角色啊？扮演互相影響。咁我互相影響啲好嘅嘢，又係互相影響；互相影響啲唔好嘅嘢，原來都係互相影響。所以呢，我覺得有好多道場都好謹慎，就係話要自己呢，要締造一個道風。咩叫道風啊？風氣。呢個道場嘅風氣，道場嘅風氣唔係一個人做出嚟嘅，原來係所有人成日喺呢個道場出現過嘅修行人帶出嚟嘅道風，啱唔啱啊？所以我哋見到咧名師啊出高徒啊，呢個虛雲法師啊，呢個元英法師啊，有冇渣學生？冇喎。點解啊？因為咧老師大人，學生跟從，老師嚴謹，學生嚴謹。所以咧，我哋好想咧就係幫助一啲咧，或者提供一啲資料咧，俾一啲修行人喺時時喺道場裏邊參與法會、參與共修、參與一啲活動，乃至參與出邊嘅弘法利生、探老人院啊、見呢個小學啊，或者扶貧啊，呢啲咁嘅共修活動當中呢，我哋要帶出一個正確嘅信息。嗱，好重要，修行唔係自己一個人嘅事。我哋去到一個道場，我哋要喺個道場要學習如來嘅教導，包括禮佛、布施、供佛、供法、供僧、懺悔業障。仲有一樣嘢，我哋要珍惜我哋人與人之間嗰種緣分啊！我哋要好珍惜，唔好破壞呢種緣分。我哋喺呢種緣分嘅帶引底下呢，互相欣賞、互相饒益、互相學習，呢個就係我哋參與共修嘅目的。識到嘅人，我哋應該要內心謙虛去教育一啲啱啱嚟嘅朋友，唔識嘅朋友，係嘛？我哋見到一啲道場呢，就好多啲陋習。咩陋習呢？就係嗰啲氣氛唔敬，唔互敬啊！有啲舊嗰啲呢，就會呼呼喝喝啊，新嗰啲人呢，就個個都驚啊！話呢個咩人嚟㗎咁？其實嗰個可能係幫手居士嘅啫，但係佢因為佢熟咗啊，咪咁企㗎，企嗰邊啦，未搭煙唔好企上嚟啊，企後邊。但係佢知唔知原來佢咁講咗，佢係代表咗呢個道場喎，係嘛？隔離新嚟嗰個人話：嗰個道場嗰啲人好惡㗎，係嘛？佢唔會話嗰個人好惡㗎喎，留意下喎，係嘛？所以呢個咧係我哋喺一間寺廟裏邊，尤其南山寺咧咁多人咧，嗰個方丈和尚聽完之後走出嚟拍晒手㗎，哎呀好啊，講得太好啦！佢話我估唔到一個香港人講普通話講得咁好，咁你就哎呀，佢裏邊嘅道理講得非常之好啊！我哋一定要好仔細去，因為我哋都有拍嘅，再去翻去好好研究下，因為呢，我哋要做咩啊？做一個真正宣揚佛法、接引眾生嘅道場，我哋要帶出一個正確嘅修行道風。咁呢個呢，裏邊今日要講嘅資料呢，其實係真真正正入獄啦，係修行嘅每一步、每一個舉心動念、每一個待人接物。所以如果你喺今日呢個內容當中能夠吸收得到呢，我哋千祈唔好用批評人或者係比拼，我哋去到邊度只係想一個好嘅影響。留意下。我哋學到嘅佛法唔係攞嚟去指點，好似我哋實體嘅戒律唔係攞嚟度人，我哋係度自己嘅戒律啊！每一個戒律唔可以攞嚟度人噶，所以佛陀十大弟子、500羅漢、無數修行人，有好多喺戒律上都未圓滿嘅，佛陀唔會講嘅，因為佢做緊啊，佢做緊就得噶啦，佢冇幾耐係做到嘅，即係好似細路仔學行路，呢個跌一步，呢個跌10步，唔緊要，佢行得噶啦。
行下就唔跌㗎啦嘛，梗㗎啦嘛，係咪先咧？即係唱歌咁唔啱音，唱得兩唱啱音㗎啦。拍子唔啱，唱得兩唱就唔撞板㗎啦，係咪先咧？即係一定係咁嘅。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咧，戒律只係一個指標，幫助我哋每一個人向住個目標。即係我未到，我未到，我未得，你知道未得得啦，但係你唔好停喎，你唔好我唔做啦，唔做就永遠唔得。你一路做咧，你遲早得。好似一個學行細路，佢遲早識行嘅，遲早識跑嘅。但係你唔好急於佢即刻跑，撲崩鼻嘅嘛，係嘛？咁佢唔敢跑仲弊喎。所以咧，我哋要知一樣嘢，原來修行喺邊度啦？原來就喺我哋日常生活、待人接物。你記住，真係嘅，對父母、對兒女、對朋友、對法師、對同修，呢啲就係我哋學佛嘅課程嚟㗎啦。你用乜嘢態度，用咩方法？原來佛已經講得好清楚，今日就同大家去講下到底共修嘅目的、共修嘅好處、共修要注意嘅事項，仲有乜嘢會破壞共修嘅氣氛、破壞道風嘅危機，我都會講晒出嚟。今日所講嘅內容好重要、好豐富嘅，可能係你未估過，你唔會估到有呢一種咁嘅佛法分享㗎，比較少嘅。好啦，我哋要明白到，我哋去到寺廟啊，去到道場啊，無論出家地方、在家地方，譬如舉個例，觀音寺啊，或者其他啲出家中嘅道場，呢梗係出家人帶領嘅道場啦，有啲居士林啊，有啲咩佛學會啊，有啲咩中心啊，嗰啲咪在家人帶領咯，係嘛？其實僧俗二兩即係四眾弟子嚇，即係話比丘、比丘尼、優婆塞、優婆夷，喺佛教當中咧都係如來嘅學生。不過有一啲係代表出家嘅，有啲係代表在家嘅。出家嘅係引領一切出家修行人趨向解脫生死、覺悟菩提嘅道路。在家嘅係帶領好多在家人去安立佢哋在家嘅時候應該要肩擔起咩嘢責任，去注意啲咩事項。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呢，點樣去將自己嘅5種壞習慣改變成為好嘅習慣，都有唔同嘅功能，有唔同嘅責任喺度嘅。我哋去到寺廟，首先我哋應該要學習認識三寶，啱唔啱啊？咩叫佛啊？咩叫法啊？咩叫僧啊？咩叫觀音菩薩啊？佢喺邊度嚟㗎？我點解要禮敬佢啊？我點樣同佢溝通啊？好啦，學識咗禮佛，學識咗皈依，學識咗廣修供養嘅重要性，學識咗如何尊敬三寶，供養出家人，對出家人嗰種尊敬啊、供養啊，我哋要學識嘅。跟住去到寺廟有機會啦，法師好慈悲說法啊，乃至迎請各方嘅大德高僧啊、大善知識啊嚟到去講經說法，使到大眾呢可以喺一個道場喺法師嘅帶領下呢聽經聞法，係嘛？如果你話我自己一個人，我有乜機會聽到啊？好難噶嘛，係咪先呢？呢個寺廟又請到某某法師嚟，某某大德嚟，我咪有機會聽到啊？好啦，我哋嘅寺廟可以聽經聞法，可以習佛禮儀。習佛禮儀呢，嚴格嚟講，所有嘅禮儀，唔同嘅地方、唔同嘅國家、唔同嘅民族、唔同嘅文化，都有唔同嘅現象嘅，冇乜叫正宗與唔正宗㗎嚇。即係話北方係咁嘅，南方係咁嘅嚇，南腔北調嚇。中國係咁嘅，美國係咁嘅，印度係咁嘅，尼泊爾係咁嘅，越南又係咁嘅，度唔同嘅喎。禮儀嚟㗎嘛，係嘛？即係咩叫禮啊？即係我哋相處之道叫做禮啊！我哋同佛菩薩點樣去禮佛啦？原來風俗習慣都唔同，咁我應該點樣去適應啊？入鄉隨俗，啱唔啱啊？潮州人係咁嘅喎，客家人係咁嘅喎，福建人係咁嘅，冇所謂，係咪有禮就得啦？我跟你咯，係咪啊 ？OK， 學習禮佛、拜佛、問訊，互相見到面嗰種尊敬嘅態度，學習先。做咩啊？悅眾攝眾。咩叫悅眾啊？令大眾喜悅。降卜降
呢個咩又打啲磬啊，聽到個雨啊，個心都定晒。一聽個磬啦，攝心係嘛？哇，好開心！而家聽到哇，好莊嚴係嘛？呢啲聲音係咩啊？悅眾，令到眾生好開心、好喜悅，統理大眾，帶住大家唱讚，帶住大家禮佛，帶住大家種種嘅行供養法行十方禮、上香禮佛，係咪一齊做好莊嚴啊？我學呢啲。做咩啊？令到所有新接觸嘅朋友、舊接觸嘅朋友一去做到呢個動作呢，專心一意，心無旁騖，禮佛嚟到供養。喺寺廟嘅地方，喺道場嘅地方，一定有好多有心人呢去利益人，呢啲係我哋叫善知識。我哋有機會喺道場呢邊係咪親近到善知識啊？哎呀，阿師兄啊，我唔係好明呢句。阿法師啊，我又唔係好知道呢句點解。我係咪可以親近善知識啊？問下佢哋咯。仲有呢，求學咩叫普門品啊？我點樣誦經先啱啊？我點樣禮佛先啱啊？我爸爸咁樣嘅情況，我應該點做啊？我仔咁難搞，應該點教啊？唔知噶嘛，係咪啊？嚟到寺廟度呢，有好多善知識呢，可以幫助我哋呢，提供佛法、佛陀嘅教法，點樣去幫助我哋面對我哋日常生活中所遇到嘅種種煩惱、種種問題，以及如何去實踐佛法。所以嚟到道場，你話重唔重要呢？我覺得一個好嘅道場，一個慈悲嘅領導者，一啲好嘅同修，對於啱啱學佛嘅朋友係一個非常好嘅接引嚟嘅，同埋呢，佢哋呢有啲知識啊，各方面呢，亦都可以透過親近道場呢，可以學習得到。所以共修係必須嘅。喺佛住世，所有嘅出家人每一日原則上都要化緣7家，每家攞1撮之食。但係佛都會叫佢哋係一排咁去嘅，順次乞食嘅。就算有啲地方要去遠啲佛都會叫佢哋幾個人一組，最少3個人有照應。點解啊？互相提點啊，互相照應啊，都係要俾佢形成一個僧團咁嘅作用。所以我哋要知共修好重要。去到夏天嘅時候，喺印度呢，有3個月太熱啦，佛就話我哋唔好乞食啦，應供啦。即係嚴格嚟講呢，我哋唔出去乞食。其實大家知唔知點解要乞食呢？佛本身係咪皇族嚟㗎？即係老豆就係皇帝啦，係嘛？咁你估阿悉達多太子成咗佛之後，叫阿爸爸父王，你俾笪地方我，你估父王俾唔俾咧？你估個父王使唔使個仔乞食啊？唔使噶，係嘛？不過我有5比丘養佢唔得啦，你話得唔得？有1250個人養佢得唔得？得啦，係嘛？你幾多人都養得起你。咁點解要乞食咧？大家知唔知點解？因為有2個原因。第一個原因，要降服當時外道嘅驕傲我慢。因為外道咧係睇唔起凡夫嘅，因為呢種高傲嘅心一定會招致到退墮，所以佛要折服佢哋。佢唔講，因為如果成日你哋唔好驕傲，唔好驕傲，唔中意聽啊嘛，啱唔啱啊？你中唔中意聽俾人話自己唔好驕傲，唔好驕傲？佛唔講，因為知道你唔中意聽，佛做俾你睇。佛陀你做咩啊？乞食唔使我幫你乞啦，唔得噶。你可唔可以幫佛乞啦？唔得噶。佛要自己乞噶。咁佛都乞啦，你乞唔乞啦？你跟住佛噶嘛？你論你嘅身份，佛係一國之君嚟嘅喎，大佬，佢唔做喎，係嘛？咁換句話嚟講，第一係咁啦，第二佛會唔會分有錢窮人啊？唔會嘅。第二個乞食嘅原因係俾嗰啲眾生眾福啊！
佛陀俾杯水你飲啦，哇大梵天王嚟噶咯呢個，俾啲飯佛陀攞啦，攞一撮嘅飯啦，哇咁啊靜居天主咯，哇原來日日啲人等緊啦，當然啲人唔知道呢個果報原來係咁大嘅喎，好大嘅喎，而家嘅波旬啊天魔波旬，據一啲佛經講，佢過往係布施過一個俾辟支佛一杯水嘅啫，咁就已經咁犀利嘅咯。咁你話何況供佛咧？個功德咧好大嘅喎。所以佢話出家人你要俾眾生種福，如果你唔乞食咧，怠惰。咁啊只有結夏安居嗰3個月咧，佛就叫啲出家人唔好乞食，等人哋供養。不過呢3個月做啲咩動作咧？檢討，出家人喺一齊，大家講你對修行嘅體會，然後輩分低嘅向輩分高嘅出家人去懺悔自恣啊！即係你覺得你有啲乜嘢做得唔好，你喺過去嘅呢一年，咁於是乎佢哋就會發露罪愆，一發露罪愆嗰啲業就冇咗噶咯，洗咗噶咯。嗱，所以咧全部係共修嚟嘅。僧團本身係一個共修嘅一個團體嚟嘅，咁以乜嘢？以佛陀作為主，作為一個老師，由佛陀去影響呢個道風咁解。咁所以呢，我哋中國古往今來呢，因為漢傳佛教呢傳咗入嚟中國，皇帝養唔使乞食，咁啊好多大德高僧呢就驚出家人修行人懶啊，所以就好早起身係嘛，早課打魚。條魚咧擘大眼嘅，你仲要打佢嘅，即係好比要精進。講嗰啲偈語就話咧，如救頭燃啊，如小水魚啊，斯有何樂？人生當中你唔好貪求呢啲啦，你一定要話俾自己聽，我一出家我要覺悟，我以報佛恩，上報4重恩，下濟3途苦，啱唔啱啊？係顯發自己嘅大乘菩提心。所以咧喺好多嘅大乘叢林道場當中咧，食飯、刷牙、行路，全部都有偈語啊，有咒語啊，提醒自己我修行，我修行，我修行，念念精進，有咁嘅含義嘅。咁呢啲就係道風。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唔做得唔得？得咪撇晒咯，係嘛？咁但係有冇成就咧？頭先我哋講心莊嚴故，一切莊嚴；心修行故，一切都修行；心冇修行，即係冇修，係咪啊？完全唔係做一個外表嘅，全部喺個內心。所以一個道場裏邊，你睇到修行咧，必須係睇到每個人嘅內心。佛同眾生唔係說話交流，係印住你嘅心。你修行，佛即知；你怠惰，佛都知。不過唔影響你嘅。嗱，佢話佛對住一切眾生都係隨順眾生嘅因緣，佛就係開悟你嘅智慧。當你嘅智慧一明，你啟動咗自己呢個修行嘅機制，呢架車撻着咗，撳住嘅喎又好犀利嘅喎。所以學佛呢係學撻時，撻着自己修行嘅心。好咯，嗱，我哋透過呢個分析呢，幫大家解釋咗點解我要去道場，點解我要去寺廟，點解我要去寺廟拜佛？我屋企都有拜佛㗎，啱唔啱啊？咪屋企拜咪得咯，使咩要寺廟拜呢？唔係啊！寺廟好比一間學校，我要親近更多善知識，我要廣種福田，我要常隨佛學，常聞善知識說法。咁原來喺個道場裏邊呢，產生好多共修嘅力，呢啲力尚可感動十方諸佛無數菩薩，亦都招感無數諸天善神守護維護你個道場，維護所有嚟呢個道場嘅一切眾生。下可以利益魑魅魍魎夜叉羅剎，乃至我哋同學嘅同修們，一邪見嘅變正見，惡心嘅變善心，係嘛？自私嘅就變肯去布施利益人，心量狹隘嘅變成心量廣大。所以個道場能夠真係同佛法相應呢，佢係道生無量嘅。呢個就係建立道場嘅目的，以及參與常參與共修嘅人嗰種心態。
知道同唔知道差得遠唔遠啊？好遠㗎喎，所以咧，我覺得咧好重要，好值得喺唔同嘅道場咧去分享嘅。好啦，參與共修，例如法會啦、讀經啦、聽經啦、義工啦，或者對外嘅弘法利生嘅活動，好多嘅好多種，探老人院啊，去幫其他人啊，扶貧啊，助學啊，潮汕啊等等啊，好多活動我哋都可以參與。希望咧大家能夠感受一下以下嘅各種品格心態。我哋嚟學佛就係要學習以下嘅呢種心態。咩心態啊？第一，恭敬平等。有好多人喺道場已經好耐，佢覺得自己資歷高，佢就唔會恭敬，亦覺得唔平等。點解呢？我資歷高啊嘛，我點會同你啱啱嚟嘅一樣呢？你要跟我學嘢啊嘛，係嘛？你係咪要向我恭敬啊？係嘛？你哋唔識噶嘛，我唔識我就會話，甚至乎會鬧，係咪會唔會咁啊？有句説話呢，成日聽見人講啊，對唔住啊，我人係咁直噶啦，即係跟住佢要鬧你啊！我係咁噶啦，係嘛？你唔識我教你啊！留意下，學佛真正有德嘅人係好恭敬。你估佛恭唔恭敬我哋啊？嗱，我哋拜觀音菩薩啊，你估觀音菩薩恭唔恭敬我哋啊？先問下你，喺觀音菩薩嘅眼中，我哋所有眾生都係未來嘅佛，所有眾生都係觀音菩薩乃至十方如來嘅愛子。一個慈父慈母有乜嘢緊要得過自己嘅仔女？同唔同意啊？自己嘅仔女緊要定自己緊要啊？嘅仔女緊要啦，慈父慈母梗係以自己嘅仔女為主噶嘛，啱唔啱啊？所以我哋嚟學佛學菩薩嘅話呢，應該要點啊？以所有眾生嗰個尊嚴嗰個感受大過自己啊，咁先可以敬噶喎。咩叫尊敬？大家知唔知啊？恭敬，咩叫恭敬？譬如話我同你，我哋做朋友係咪要彼此尊重啊？啱唔啱啊？咁會唔會做朋友話彼此尊敬啊？好少喎，係咪啊？會唔會啊？好少講尊敬朋友噶係嘛？尊重朋友啫。咁尊敬係尊敬咩嘢？尊敬師長啊，係嘛？父母咧，尊唔尊敬啊？即係嗰啲係咩啊？嗰啲高過你啊嘛，係咪先啊？你覺得你自己嘅內心認定呢個高過我噶，我咪尊敬佢咯。你個仔嘅班主任啦，係嘛？你老細啊，係咪啊？你老細個老細啊，你尊唔尊敬啊？即係你覺得個人高過你，你先可以尊敬佢噶嘛？啱唔啱啊？平等嘅咧就尊重，啱唔啱啊？嗱，留意下喎，學佛原來係學識自己做細嘅，所以好多地方都叫師兄啊、師姐啊咁，係嘛？點解你叫人師兄啊？不如你叫人師弟師妹啊，得唔得？唔會喎，點解啊？因為我哋要學尊敬啊，啱唔啱啊？你係比我高啲嘅，係嘛？喂，我學佛好耐喎，係啊，越學佛越有修養嘅人越識得恭敬，所以我哋見到好多大德高僧會點叫自己啊？老衲慚愧僧啊，好慚愧啊我，哎呀，係咪啊？大法師嚟個大和尚嗰個師傅師公，佢都話自己慚愧僧喎，咁你係咩嘢？越係有德行嘅人，佢越表現出嚟咩？越謙卑嘅，越謙遜嘅，啱唔啱啊？原來學佛學呢種啊！哇！如果你能夠由一個自己覺得好高嘅人，冇得彈嘅人，發覺到自己好多缺點，然後睇到所有人都高過你，唔得了，你大菩薩嚟㗎啦！呢個係，所以第一個要學咩啊？學敬。如果一個人高過你嘅人啱啱嚟到呢度，佢唔識呢度嘅，你會點招呼佢啊？嘿，阿爺你嚟咗啦，阿爸你嚟咗，過嚟，我帶你拜佛啊，係咪啊？阿爸你信佛喎，你開唔開心啊？係嘛？本來佢唔信嘅喎，你咪帶佢拜佛啦。
阿婆好聲行，你都嚟拜佛啦，好啊，快啲拜佛啊！係咪好尊敬嘅？好開心啊！所以如果你識得尊敬人啊，每一個人你用一個敬嘅心對佢。人好奇怪嘅，你唔好以為你蝕底喎，最着數係你。你試下你新嚟啊，我好尊敬你啊，你驚唔驚？唔使啦，師兄，得啦，師兄。你會點睇呢個敬你嘅人啊？你會蝦佢啊？唔會蝦佢噶嘛？係咪敬佢都嚟唔切啦？原來奇怪嘅，你越尊敬一個人，嗰個人越尊敬你嘅，同唔同意啊？嗱，你試下惡言相向啊！做咩啊？你新嚟噶？咩事啊？唔得啊？係咪啊？係咪咁樣啊？我新嚟唔得嘅咩？嗱，你越唔尊敬人咧，人越唔尊敬你嘅，同唔同意啊？所以你唔好以為尊敬人係好笨喎，最叻啊，最聰明啊！所以你睇下幾多大德高僧啦，佢唔理佢幾高都好啦，佢見到所有人都尊敬嘅。真正有德有修行，係從個敬度做起嘅。所以一陣間我哋講個六和敬，留意下，唔係亂講噶，好犀利噶吓。恭敬平等，咩叫平等啊？我得你得，人人都得。我咁做，你咁做，個個都咁做，咁咪平等咯。我得你唔得嘅，平唔平等啊？梗唔得啦。譬如舉個例，呢個位係法師禮佛嘅，我哋個個都唔應該，因為我哋唔係法師啊嘛。咁如果你係法師，你係主禮嘅，你企嗰個位啊，你唔可以企第二個噶，係咪啊？個個都得嘅，係咪平等啊？你唔好以為點解佢得我唔得啊？有崗位噶嘛，係咪啊？當我哋企到個崗位就做翻嗰個崗位嘅嘢噶，係咪先啦？咁我哋要知唔係話如果人人都咁做咪冇晒制度咯，係嘛？原來唔係，係個個都得。不過我哋個心態就係互相尊敬，做咩事都好，你想嗰樣嘢成功，請你用個禮，非常尊敬對方地去提出，人哋一定會同意。譬如好簡單，我嚟到呢度我乜都唔識，哎呀師兄你識唔識拜佛啊？係啊，我教你，介唔介意啊？我同你一齊拜佛啦。咁你話你新嚟嘅，見到隔離有人咁幫你，你開唔開心啊？以禮相待，哎呀好好，哎呀多謝你啊識，唔緊要，慢慢你就識噶啦。哎，口唔口渴啊？斟杯水你飲嚟。哇！呢個道場咁好嗰啲人，係咪啊？你趕都唔走啦，係咪先啦？所以呢個好重要嘅，以禮相待，做咩都好啦。你就算人哋做錯都好啦。哎，師兄唔係咁做噶，唔係咁做。嚟，你過嚟，我教你。嗱，咁就啱啦，係嘛？咁就好啦。我用禮嚟到去教你，我唔係直斥其非。喂，你唔好亂企啦，噶錯噶，唔係咁噶，係咪好驚啊？我哋要注意人哋個感受。禮嘅意思係咩？相處尊重就叫做禮。我哋用一個相處尊重嘅方法嚟到去接引眾生。我喺道場嚟噶嘛，我嚟到去影響眾生，呢個重要啊！忍辱包容，辱即係意思咩？難堪逆境，好唔舒服，我哋要知道，我哋要接受。呢個忍辱包括係我哋喺道場當中，有啲人誤會我，有啲人發脾氣，有啲人講是講非，有啲人講好多搬弄嘅嘢，辱係好難忍嘅，同唔同意啊？即係俾人難堪，係咪好難忍受啊？咁難堪我都要忍受，我提出咗兩個依據。第一個，因為我明因果。宇宙間曾經發生咗個前因，佢先會顯現個後果。我梗係做得唔好，我先會病。我好勤力，於是乎我有成就。我個成功係因為我好努力爭取翻嚟，全部有前因後果。我點解喺我人生當中會接受呢種咁嘅逆緣呢？你估有冇前因嘅呢？有噶嘛？係咪先？咁點解個個都冇呢啲逆緣要喺我身上呢？我揈都揈唔甩，我拱俾隔離都拱唔到個，係我就係我應晒個，咁係咪明有因果？當你一明因果嘅話，你有咩煩惱咧？唉，因果我唔知乜，一定有啲衰嘢㗎。
咁既然嚟啦，好唔好啊？快啲認咗佢啦。咁認咗佢咯喎，嗱，我遇到逆緣咧，有兩種做法。一，我喺呢裏面大發雷霆，同人鬥過，咁咪又結惡緣啦。仲玩？唔好玩啦啩，啱唔啱？我以前真係做咗衰嘢，所以而家先有呢啲逆緣。佢認咗咪算咯，該還就還咗佢啦，啱唔啱啊？所以明因果咧就能忍辱，唔明因果冇得噶，冇得忍噶喎。豈有此理，係嘛？我條氣唔順，咁佢就嚟噶咯。我一明因果，算啦，隨緣消舊業啊嘛，啱唔啱啊？我仲種新因，唔好搞咯，係嘛？我就完咗佢算，因為明因果能忍辱。第二個能忍辱嘅就係你行菩薩道，係喎，我嚟呢個道場學菩薩道喎，我嚟呢個道場係學點度眾生喎。眾生係咪難調難服啊？眾生係咪咁唔講道理啊？眾生係咪難化剛強啊？跟住問我內心，我嬲唔嬲佢先？我好嬲佢噶，但係你嚟係度眾生喎，唔係嚟你咪嚟嬲人喎，係嘛？你嚟道場咪學利益人啊？你學嬲人嘅咩？你係學點樣用，即係點啊？利益眾生、教育眾生，你唔係同眾生打拳賽喎，係咪啊？唔係噶嘛，所以我哋要知，我嚟呢度係落學習利益眾生，我唔會喺個煩惱逆緣當中去增加傷害眾生嘅念頭，我唔諗嘅，因為咁眾生難調難服，好正唔正常啊？正常啊！佛陀都有好多人話佢啦，啱唔啱先？咁又如何呢？我問自己問心，我唔係就得啦，算啦。我包容，因為明因果發願度眾生嘅人，自然能夠忍辱，能夠包容。忍辱係要柔和嘅喎，唔係我忍，嗰啲忍唔到嘅喎，一爆起上嚟都係好得人驚嘅喎，明唔明啊？真係忍辱嘅人呢，我一明因果，算啦，披柔和忍辱衣啊！我着住如來件衫噶，如來嘅衫包住我，披覆我，我能夠接受一切逆來可順受，處處都希望利樂眾生嘅着想，包容對方嘅或者唔尊敬啊、唔尊重啊，令自己難堪，算啦。將來對方一覺悟，係咪佢難受過你？師兄，唉，我嗰次啊真係好慚愧啊！一年前我咁鬧過你，我真係覺得，哎呀，我而家真係覺得好醜啊！真係，你原諒我啦，我冇嬲過你喎，係咪啊？係嘛？咁你嗰陣時唔明啊嘛，係咪啊？你而家明咪得咯，係咪啊？咁你個過程當中，你呢種德行嘅表現，係咪更加令人哋佩服到咧？能夠影響到人，哎呀，呢啲真係學佛。嗱，學佛嘅人咧，能人所不能。佢個包容力咧，比一般人強大好多好多嘅。好啦，忍辱包容，精進學佛。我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咧，分分鐘懶惰，睇下電視啊，諗下嘢，其實煲下電話粥都唔記得咗修行，啱唔啱啊？但係喺道場咧，佢帶住我啊嘛，有法會咯，咁又拜懺啊、禮佛啊，係嘛，誦經啊，佢帶住我噶嘛，唔明又問下我，呢個又坐埋傾，我就擔張凳埋坐埋啲啊，唔明又問答口問啦，係咪啊？係咪自然會產生一種精進嘅心、學佛嘅心啊？所以共修嘅力好大噶喎。有時當然你自己睇經可以一個人啊，你參與共修嘅法會好唔好？好好噶喎。但係要長養一個正確嘅觀念啊，唔好即係有派系。一陣間就講到噶啦，派系好危險噶，破壞咗一個道場噶。好啦，歸敬三寶。我喺個道場裏邊，每一日係咪自歸依法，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啊，當願眾生統領大眾，一切無礙，係嘛？我哋明，你每日都念緊嘅好多時，啱唔啱啊？係咪成日都會提醒自己，我要歸依三寶，我要歸依三寶？仲有喺共修嘅氣氛當中，帶住我哋努力修行。喺佛嘅弟子當中，
聲聞乘有4果嚇，須陀洹、斯陀含、阿那含、阿羅漢。須陀洹果叫做入流果。咩叫入流呢？入聖人之流。好似我哋讀書，即係你供仔女讀書，初初幼稚園、小學1年級，你緊唔緊張呢？緊張啲嘅。點解啊？你驚佢唔適應係嘛？哎呀，唔知嗰班學啱唔啱佢呢？適唔適應？咦，讀1年級好咯喎，咁你定咗㗎？點解？佢冇幾耐2年級㗎，冇幾耐係3年級，冇幾耐4年級㗎，冇幾耐小學畢業㗎。原來你入流呢，即係你適應咗呢間學校呢，佢就會一路帶住你，直至你畢業啊，係嘛？學佛一樣，我哋如果時時喺個道場裏邊呢，我哋就可以入咗一個修行嘅，好似個節奏咁啊，慢慢嗰個節奏就會帶住我哋明咗好多道理，自然嗰啲壞習慣唔見咗，自然呢就心開意解，自然呢識得恭敬眾生，自然識得呢說法為眾生呢去做一個模範榜樣，影響其他人。原來共修嘅力係好好嘅，佛教係共修嘅，佛陀係以身作則，帶領僧團嘅，係帶領大眾修行。所以我哋都會覺得一樣嘢就係話，僧寶係扮演咩角色啊？係咪帶領大眾、統理大眾啊嘛？咁係咪共修啊？係咯。所以觀世音菩薩係咪僧寶啊？係啊。佢係咪帶領緊我哋啊？係啊。咁我哋識得跟嘅咧，咁即係佢帶領大眾嘅時候，我哋要識得要埋呢一班人，同呢班人會融為一體喎。呢班人係咩人呢？就係我今日所講嗰啲內容。你係嗰啲內容呢，就會物以類聚，人以群分，就會聚埋一齊噶啦。將來呢，世世常寂諸佛，常聞菩薩說法嘅喎嚇，能夠呢時時提點自己呢，努力修行，布施奉獻。原來喺一個道場裏邊呢，我哋有機會奉獻到。奉獻咩啊？唔單止金錢，你嘅能力啱唔啱啊？你嘅時間，你嘅心力。有好多人話我知道布施好喎，布施好啊！我準備捐錢，捐幾多？捐10萬啦。捐俾邊個？喺邊度捐啊？通街揾人啊！我俾10萬蚊你噶嘛？唔會噶嘛。有好多人好想做善事啊，佢點做啊？佢要揾地方做喎，同唔同意啊？但係喺個道場呢，你做善事太多機會啦，同唔同意啊？你唔係話喂，我想做善事就有人俾你做善事嘅喎，唔係嘅喎。原來有好多人啊，譬如話佢有啲大嘅有錢人過咗身，佢攞一千幾百萬、1億幾千萬出嚟做善事，佢都好頭痛嘅喎。我做喺邊呢？我點做呢？做錯咗點呢？好驚嘅喎，唔知點做嘅喎。你唔可以求其做噶嘛。但係你參加個道場嘅話呢，我每一日都種緊福啊，都係布緊施嘅，啱唔啱啊？每一日都奉獻緊我係廣種福田嘅種子。你諗下，我參與一個道場，我幾着數啦？我日日種緊福喎，日日都禮佛喎。有機會扶下貧我就真係扶貧，有機會抹下佛壇我就抹下佛壇，係嘛？有機會服務大眾就服務大眾，呢啲都係布施嚟嘅。所以每一日我嘅人生喺呢個世間當中，我都係種緊好多將來利益我無量嘅種子。哇！日日都做緊，着唔着數啊？着數。仲有你建立咗個習慣，哎呀，我好中意去道場嘅，好中意禮佛嘅，你建立咗一種習慣啊！恭喜你啊！原來習慣係習慣而嚟嘅，你唔做係唔會有習慣嘅。仲有你嘅習慣呢，你個壞習慣，你唔使撳個壞習慣，你要建立一個好習慣，個壞習慣唔見咗噶啦。你話嗱，我要戒，我唔飲乜，我唔食乜，唔使嘅。你建立第二種習慣得啦。你一建立呢種習慣，嗰種習慣冇咗噶啦，好噶嚇。所以如果我哋建立咗一個時時共修嘅習慣呢，你就會有好多種福嘅機會。仲有我要學習咩？真誠服務。我哋嚟呢個地方係學習奉獻，係學習佛法，係學習將自己嘅壞習慣徹底改變，係要學習
建立自己種種嘅優良嘅好習慣，所以我要學識真，我做乜都真，我唔去假，我連去道場都假，咁嚟道場做乜呢？我做人就係冇乜機會真啊嘛，係咪？都唔知去邊度點樣真。我對住佛我可以真，對住師兄我可以真，對住其他人問問題嘅我可以真誠，用真。咩叫誠懇咁解？我做咩事都好咧，我唔會應酬嘅。我哋幫我手，得擺低啦，我應酬嘅啫。得搞掂啦，咁我應酬係嘛？哇，插花，喂點插先靚啊？咁插，喂好似咁插靚啲喎。呢個香點擺啊？呢個佈置點樣啊？我認真去做，我做咩去全程投入嘅，好真誠嘅。你做咩都真誠，共修就可以俾我哋建立呢種真誠嘅服務，呢種態度。服務咩啊？我哋希望利益到人。我嚟幫手廚房，呢樣我切嘅，我洗嘅，俾佢煮，攞俾人哋食，人哋食得好開心，好開心，洗碗洗到啜啜聲，乾乾淨淨，快樂。你咁傻做咁多嘢咁開心，係咯？唔知點解呢？我覺得我做呢啲好開心。你睇見啲人話，食得咁開心，拜佛拜得好開心，我睇見好開心。個個見到都係話，哇，盆花咁靚嘅，邊個插㗎？好開心。見到佛壇抹得咁乾淨嘅，邊個抹㗎？好開心。因為我已經中意咗呢種係供養嘅，供養咩？供佛、供法、供僧、供眾，服務大眾。都係一種布施嚟㗎，所以有咁嘅機會，你話一個道場嘅共修幾重要，好重要。我唔參與，我失咗呢啲機會。我參與，又可以學習，又可以識一班好嘅同修，又可以學佛，又可以折服自己嘅壞習慣。哇！呢個共修實在太有意義咯。好啦，但係人係複雜嘅動物。有兩個人就有兩個意見，三個人三個意見，五個人有五個意見。有啲性格強硬啲嘅呢，就呢個有呢種講法，嗰個有嗰種講法，就互相爭拗都有嘅。有冇啊？有噶嘛？你想一個地方冇爭拗得唔得噶？唔得嘅。我講俾你聽，實有矛盾嘅。一定有矛盾噶，做人啊，因為點解？見解唔同啊嘛，心法唔同啊嘛，創意唔同啊嘛。咁用邊個先呢？大家拗，咁各有各道理嘅。咁記住，如果唔學佛嘅人呢，就各執一詞，唔會尊敬對方。有時拗得兩拗呢，嗰啲惡口惡言就出噶咯。會唔會啊？平日就好好嘅，平日師兄一講咁唔係咁講啦，又咩唔係咁講啊？係咁講啊嘛，唔係你咁講啊，你咁講唔啱噶。我唔啱都唔啱啊！開始嚟噶咯，係咪先？各執一詞咯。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有一種方法係一定將所有矛盾全部掃除嘅，一定要學呢個。學佛嘅人一定要學咩？尊重、尊敬。只要喺尊重、尊敬嘅基礎底下，所有矛盾紛爭都可以有磋商嘅餘地。但係唔尊重、唔尊敬，冇矛盾都會變矛盾。呢個就係肯定嘅吓。所以尊敬、尊重喺共修當中係佔一個最重要嘅位置嘅。譬如話你好尊重一個人，你同佢嘅意見唔同，咁我哋可能會種種磋商。我尊重佢啊嘛，諗下計先，企喺佢度諗下，佢點先得呢？妥協。咁調翻轉，佢又喺你嘅即係呢個立場去諗下，因為佢唔想傷感情噶嘛，但係又想件事搞得掂啊，係咪你褪一步，我褪一步都唔夠啊？咁我再褪啲咧，你又褪啲咧，你褪一兩褪就啱位噶啦嘛，啱唔啱先？仲有冇乜話邊個最好噶嘛？不如今次你做下你嗰個先咧，下次又用下到我呢個先咧，係嘛？咁咪你一次我一次，好開心噶喎。嗱，原來矛盾係一定會有嘅。但係一定有解決嘅方法嘅，咁只要大家個心唔好企硬，企硬就話我係咁噶啦，咁梗係唔得啦，太剛強咪會斷咯，一係你斷，一係佢斷，是但都要斷。咁我學佛我唔想斷噶嘛，啱唔啱啊？今次試下你嘅，下次試下我嘅，大家只要互相尊敬，一唔尊敬嘅，好先，我哋唔好講住下，
歇一歇先嚇，唔好有答案，調氣順翻啦。唉，唔好咁嬲啦。係啊，頭先我咧唔好意思，衝動咗啲，唔緊要唔緊要。係我哋個，不如又試下啦。只要大家有個誠意係共修嘅，要喺互相尊重嘅基礎底下咧，矛盾一定解決。仲有法師啊，一啲德高望重嘅同修們啦，一啲好識得人情世故嘅人啦，佢就可以扮演協調嘅角色啦。喂，幾好喎！阿邊個其實有佢嘅道理嘅，但係阿邊個咧，都有佢嘅原因嘅喎。嗱，不如咁啦，我哋試下先嚟咁，後嚟咁，兩邊都照顧，兩邊都圓滿，然後睇個結果係點咯。結果好嘅，大家都睇到啦，梗係跟好嗰個做噶啦嘛，係咪先？所以矛盾呢係一定會出現，唔好怕矛盾。但係我哋用咩態度面對嘅呢？尊重、尊敬、協調，永遠冇解唔到嘅矛盾，只有放唔下嘅心嘅啫。個心放唔下呢，乜矛盾都解決唔到嘅。個心一放得低呢，好啊，試下你嗰個乜事都冇噶啦。好容易嘅啫嚇嗱，矛盾原來你可以話佢好難解，因為係心嘅問題，唔係事嘅問題。你企硬就冇得傾噶啦，我唔企硬咧就乜都有得傾，即係搬來搬去都得嘅張台，我係要擺張台喺度喎，咁唔喐得嘅喎，咁啊煩啦，咁你就要揾所有嘢去就嗰張台，梗係麻煩啦，係咪先啦？原來張台都搬得喐嘅，咁有咩所謂啫？咁睇下咁搬定咁搬啫嘛。一個道場我哋要知，個個都出發點都係想個道場好嘅。都係想大家好嘅，只要有呢個共識，乜嘢問題都解決到嘅嚇。要協調解、協商種種嘅矛盾紛爭，處處以大局為重。咩叫大局啊？道場嘅名聲譽、道場嘅道風，所有嚟共修人嘅權益唔可以破壞，大局為重啊！或者為咗某一個法會、某一個活動，嗰個活動嘅流暢性唔可以破壞，唔可以因為我有矛盾，佢有矛盾，我哋就去影響到道場嘅聲譽、所有同修嘅聲譽、所有同修嘅利益，或者個活動受阻礙，唔得。大家呢個共識嚟嘅，我哋嚟呢度係幫呢個道場，唔係累呢個道場。我哋嚟呢度係學習呢個道場嘅道風，唔係去破壞呢個道場嘅道風。所以呢個呢，我哋一定要知道有呢個咁嘅責任。我哋有責任去任何個地方呢，我哋要守護佢嘅。同埋仲有，我哋嚟係學習，明唔明啊？我哋嚟係學嘢噶嘛。有好多人呢誤解咗一樣嘢，唔係喎，我嚟呢個道場，我幫佢嘅啫喎。喂，家姐我幫你嘅啫喎。啊，咁啊好危險喎！呢個咁幫，嗰個咁幫，呢個咁幫，打交啦，核突。因為每個人，因為你諗住我幫你，但我唔會理你嘅。我以前咧喺好多道場咧做一啲統籌啊，搞一啲共簽僧啊，調動100幾200個義工啊咁。有啲義工真係話：喂，我嚟幫你嘅啫喎。你嚟幫我好多謝，但係我哋要知，我哋係為呢個道場服務。你嚟幫嘅話，你就要係呢個道場嘅一份子。你所講嘅説話係代表緊呢個道場，唔係代表你，啱唔啱啊？你鬧一句人，就係呢個道場鬧緊人。你對人冇禮貌，係呢個道場對人冇禮貌。你係孭晒飛嘅，所以你嚟幫呢個道場嘅話，你要接受，你就係呢個道場嘅一份子。係咪好重要啊？呢個，所以好重要嘅一樣嘢。處處以大局着想，以大眾着想，個人嘅榮辱得失唔好介意，唔重要嘅，因為我哋係奉獻出嚟噶嘛，我哋嚟學習噶嘛，啱唔啱啊？彰顯帶動正確嘅修行道風，正確修行道風唔係一個法師帶到出嚟，唔係一個修行人可以帶到出嚟，係呢個道場裏邊常住時時喺度嘅所有僧俗義工們所帶出嚟嘅正確風範風氣，好重要嘅。每一個人都係彰顯道風嘅一個門口嚟嘅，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只要我哋大家有共識，所以呢，點解我去南山寺佢哋嗰度講完之後，
個法師咁開心？因為我哋抱住咩心態？我哋抱住一種，我哋係依如來所教，呢個係佛陀時期去教導弟子們應該要建立嘅正確嘅心態。喺末法時期，當然啦，要揾呢啲出嚟講唔易㗎。我亦都睇到好多即係香港都有好多道場啦，有多都係山頭主義，即係我嘅，佢嘅，喺個道場裏邊都有好多批義工，好多批義工都有好多啱唔啱，裏邊都有好多是是非非。咁我會覺得就係話學佛其實要打破晒呢啲嘢，但係用乜嘢呢？用佛陀所教嘅正確觀念呢，就可以將每個人心裏邊嘅垢穢呢洗淨晒。大家聽完晒講呢番説話，你覺得前面我講嘅有冇道理呢？我哋嚟道場學佛係學習啊嘛，唔係去將我自己嘅陋習去擠落人哋個道場度噶嘛，啱唔啱啊？我哋唔可以將我哋每個人嘅壞習慣擠咗落個道場度嘅喎，唔得嘅喎，呢因果孭唔起喎，係咪？我哋嚟係學佛，學呢個道場嘅道風，去洗淨我嘅壞習慣先啱喎，啱唔啱啊？嗱，所以一定要搞清楚我哋嘅主次，我哋嚟呢度係學佛共修，揾自己嘅壞習慣去修改。好啦，以下落嚟要講一講入獄啦。如來所講嘅六和敬好緊要，實踐互相尊敬嘅六和敬法。實踐我哋唔係掛喺個口裏邊講。咩叫六和敬？有六種我哋日常生活要注意嘅行為，好容易記嘅啫。身口意容唔容易記啊？三樣身口意啊嘛，係嘛？戒見利，戒啊戒律，見啊見解，利啊利益，咪叫嗱，記緊啦。六和敬啊，身口意戒見利，好似唱歌仔咁得啦。身口意戒見利，身口意戒見利，身口意戒見利，咁你記得噶啦。咁啊記得咩叫身口意咧？咁啊嚟啊，逐樣講咯。佛陀教授比丘、比丘尼乃至優婆塞、優婆夷，即係四眾，在家男、在家女、出家男、出家女，都要互相遵守，要注意嘅六種尊敬法門，係敬，唔係尊重啊，係尊敬法門。身和同住，喺道場裏邊，我哋一齊居住，或者我哋講話喺道場裏邊，我哋一齊參與修行。身代表咗我哋呢個身軀，一齊共處嘅時候要和啊！要和嘅意思係咩啊？我哋要和敬，即係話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個見解，但係我哋只要尊敬對方，你就唔會出言冒犯。冇人出言冒犯就冇乜紛爭噶啦，啱唔啱啊？時時互相讚對方，風氣嚟噶喎。阿師兄啊，你真係做得好好啊！哎呀，我點好啊？你啊仲好啦，係咪啊？人係互讚噶嘛。你鬧啊嗱，就互鬧噶咯。喂，乜你搞啲嘢咁嘅嘢？你咧，你個好叻咩？你個係咁咯。嗱，留意下，可以互鬧，可以互讚，任你揀啦。我哋鬧去改變人好啊，定係讚改變人好？你覺得？嗱，你唔好話我即係古靈精怪，我永遠唔會鬧我老婆煮餸嘅。所以我老婆而家煮餸好叻嘅，就係因為我全部讚，煮得唔好都讚，煮得唔好都讚。點樣讚法啦？哇！呢條嘢炒得好好喎，不過咧即係少啲鹽仲好，少仲好啫。嗱，煮出嚟好好喎，讚噶嘛。落少啲鹽仲好，再讚。如果你話佢嗱，你即係你接煮碟嘢俾我食啊！我哇乜咁鹹㗎，咁難食係咩？好鹹咩？哇鹹到咁點食啊，大佬！你煮落佢嘅心係咪好唔舒服啊？好巴閉咁樣煮過咯，係咪？即係咪唔開心啊？如果你話哇碟嘢好正，不過好似重咗啲味，係咩？好鹹咩？唔緊要唔緊要，攞碗水出嚟啦，攞碗水啦，仲好味。
你食到咁都仲食，不如煮過啦，唔緊要㗎，唔緊要㗎啦。咁你一味讚下啲，冇幾多越讚越真係讚嘅。因為我細個煮過餸啊嘛，我了解啲廚師嘅心態。你唔好彈，廚師嘅心態都係一樣嘢，一煮起即刻食。如果你煮起熱辣辣咁樣等到佢謝晒咧，佢就好嬲。你有冇搞錯？你仲未食？快食咗先講。因為佢睇住你知煮一煮出嚟最好食噶嘛，係嘛？嗰1分鐘內要開始食噶啦，你等5分鐘食啊啦，謝晒噶啦嘛。所有煮餸嘅人都好嬲你噶，點解啊？你嘥咗佢心思啊！我特登走到最靚嘅嘢時間攞到出嚟，你都唔食，掛住傾偈，傾到15分鐘就搞到佢咁先食，你唔尊重佢啊，佢會覺得有咁嘅感覺啊嘛。咁我理解，所以我老婆煮嘢叻咧，就係因為我讚。所以咧，我教個方法咧，真係好好啊！你想佢好咧，你用讚，永遠勝過你去指責鬧，係嘛？嗱，嗰個師兄嚟做嘢，成日烏烏窿窿，搞到錯晒嘅。師兄，唔係咁啊！你做得幾好噶啦，唔錯噶啦嚇。其實就係認真麻麻嚇。唔錯噶啦，你第一次做算係咁噶啦。嗱，你下次咁做嗰啲，啱啦。做到學得咁快嘅你啊咁就好興奮啦嘛，人人都覺得好開心。所以咧呢個咧係因為你尊敬、你重視，所以你好介意人哋嘅感受，唔係介意自己嘅感受。你好緊張人哋嘅感受，因為佢感受得好咧，佢會好開心。你嚟到呢個地方，我想每一個新人嚟到都好開心。我就係令到每一個新人一嚟到呢度，好似返屋企咁。仲有佢見到每一個人都覺得好值得信賴你，佢有咩唔開心，佢就會話俾你聽。你用一個最好嘅方法去幫佢，佢係好感恩你，同唔同意啊？所以呢個好重要嘅。所以新和同住，我哋既然能夠喺一個因緣際會相處一處，喺唔喺度住，或者我哋參與一個法會一個活動，喺呢個相處嘅期間都叫做新和同住嘅喎，都要點啊？互相尊敬、互相尊重、和諧融洽，一起工作生活。我哋生活好開心嘅，難捨難離。好似以前我哋拍戲咁，哇！一拍戲啊，一開工啊，咔咔聲，由導演啊、監製啊、攝影啊、演員啊玩到傻。拍完呢，喂，完啦，完㗎啦。咁我哋點啊？咁我哋點啊？唔捨得啊！周不時演完話劇就喺度喊噶咯喎，唔捨得，咁冇得演啊嘛，有咁嘅感覺嘅喎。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代表咗咩呢？喺我哋相處嘅期間係製造咗好多歡樂。咁梗有錯噶啦，錯就嘎嘎，德寶師嘅烏烏龍龍啊，咁啊開心噶嘛，你明唔明啊？係一種享受嚟嘅喎。原來我哋每一日如果識得嘅話呢，去到邊度都係快樂嘅。但係如果我個人唔開心呢，弊啦！你去到邊都係煩惱嘅。你一嚟到苦瓜乾嚟啦，我食嘢啦，你食，咁就其實就好唔和噶啦。因為呢個心態唔靚。我哋學佛最緊要長養一個靚嘅心態。咩叫靚啊？冇惡心嘅，冇污糟嘅，好開心、好坦蕩，同埋好識得為人設想嘅呢種心態。有句說話，遠親就不如近鄰，啱唔啱啊？我哋成日喺度見面噶嘛，好似我哋去到啲企業做管理啊，教即係講一啲講座，去令到啲部門與部門之間啊，一間公司裏邊嘅協調，其實就新和同住啫嘛。你總之日日都要對住噶啦。你話我哋開心好定唔開心好，任你啊。好似一家人好定係好仇人咁，咁仇人就大家受苦喎，一家人咁啊，大家開心喎，係咪先啦？我哋要長養。互相珍惜，見到對方同對方一齊生活嘅呢種姻緣，好珍惜嘅。咁你一珍惜嗰陣呢，乜嘢都包容噶啦，好和洽，好和諧，好快樂，好融洽，大家好有默契，一齊工作。仲有作為道場，作為一個領導嘅導師啊、法師啊，或者啲即係一啲嘅大德啊、修行人啊，佢有責任去將呢種祥和嘅氣氛帶落去，因為永遠係主動嘅，新嚟嗰啲係被動嘅。咁我哋要感染佢哋嚟到呢度呢。嗱，嚟到呢度呢，
好似翻屋企得㗎啦。我哋學佛呢，好似一家人。我哋嚟到呢度呢，大家呢學習點禮佛，但係最關鍵呢，我哋要將自己嘅壞習慣呢，透過喺呢個地方去修行呢，去改自己嘅壞習慣。嚟到呢度呢，我哋首先要學識要尊敬別人，得唔得啊？你友善同佢講，個個都俾你帶動嘅喎，係咪先？好啦，你一帶動呢，道風就起。好啦，身和同住，即係話我哋用和諧融洽嘅心態，同大家呢融為一體，一齊生活。口和無爭，口要和，唔好有咁多爭論。爭即係鬥拗，人好中意拗嘅。咁樣係咪好啲呢？咁未必嘅，呢啲嘢係咪？喂，我嗰時好慘，你好慘咩？我仲慘過你啦。我好威，你好威咩？我哋仲威過你啦。人好中意爭啊，佢本能啊，有時唔係想嘅，佢習慣啊。我哋要將佢改變，尊重對方，言談有禮，唔好出口傷人，唔好出口有令人難堪嘅感覺。尊重他人，表達意見，唔落爭論。如果人哋一爭，好，你啱，唔同你傾住嚇，慢慢唞下先，唞順條氣先傾。一爭論嘅，自己知道爭落去都冇結果噶嘛，大家都各執一詞，有冇好爭呢？係嘛？唔爭，盡量唔爭。咁你唔爭啦，對方都感覺到喎，咦，佢唔同我爭喎，咁我都唔爭啦。用個道場嘅風氣去感化一啲中意爭拗嘅人，令到佢捨棄爭論。作為導師嗰啲，一睇到呢個人中意拗嘅呢，掹埋佢傾，試下我哋第日講嘢唔使爭論嘅，佢有佢講，你有你嘅意見，唔好爭拗。因為爭拗有咩唔好呢？會講說話傷害咗人，得罪咗人。爭拗冇意思嘅，唔好用一種爭論嘅方法，應該用一種協調嘅方法。有一句說話，求同存異。即係個意見又可以有好多分異，但係我哋每一次做嘢呢，都盡量將唔同嘅意見收集，大家要揾到大家可以接受嘅一個共識。呢個決策人已經照顧到各方面嘅聲音，但係個決定未必一定個個中意嘅。一定啊！大家都知啦，民主社會、民主國家個個都係咁噶啦，係咪咩？少數服從多數緊噶啦嘛，係嘛？但係作為一個領導嘅，佢要照顧面面俱圓，然後令到啲人呢好舒服去做嘢，明白？嗱，今次我哋會咁做，下次我哋再檢討，然後有需要嘅我哋調整。咁你聽落去呢，好舒服嘅，唔好落喺爭拗度，因為爭拗有時係冇意思嘅爭拗，冇意思，因為點做都得噶嘛。咁啊，一件事一萬種做法，咁你點會拘泥邊一種最好呢？我哋只可以每一次嘅元素揾到一個決定嘅啫。盡量喺個意見度，譬如話呢啲修行念佛啊、禪定啊、拜佛啊，好啊、壞啊，邊個中意邊啲啊？各有所好。因為喺佛法當中，10大弟子、500羅漢。個個都唔同嘅，唔一定個個跟嗰條路嘅。因為點解？一切法皆是佛法，你只要唔離開如來所講嘅法則裏邊千變萬化嘅。所以呢，盡量唔好喺修行啊、人生裏邊呢去爭拗，戰勝對方未必係贏嘅。唔需要拗贏，即係勝敗，唔係呢樣嘢嚟嘅。口只吐金言，不吐惡言。不出惡口，咁我哋相處呢就會好祥和噶啦。第三，意和同悅，意即係話大家心意喺呢笪地方。如果我哋嘅心意嚟呢個世界，嚟呢個地方呢，我係好想利益人，同我一嚟到呢度，一見到就憎，一見到我討厭，你會唔會悅啊？本來你笑緊都開心，一見到佢嚟，冇講嘢啦，嚟咗。因為點解？我個心唔開心，啱唔啱啊？悅唔悅呢？唔悅。但係我學佛呢，要學識一樣嘢，我去到邊度都要開心，
都要欣賞，都要喜歡，因為我嘅欣賞、我嘅喜歡、我嘅喜悅，我會令到成個道場都快樂。嗱，你成日咁嘅心諗啦，不得了。有個人唔開心嘅，對住你冇幾耐，佢都俾你帶到開心。咁生見到你好似見親你好似無憂無慮喎，咔咔聲笑嘅喎，去到邊都咁開心嘅你嚇。你一開心，原來帶到好多人開心。我哋係修行人，用最靚嘅心面向大眾，用最靚嘅心面對一切嘅道場，一切嘅修行人。人哋唔靚嘅心，都會俾你靚嘅心感染到佢嘅。我哋要學呢一種，就千祈唔好對我哋嘅同修們呢產生種種一啲分別啊，同埋不滿。嗱，學佛有愛別離苦、求不得苦，同有怨憎會苦。我哋要離苦嘅話呢，我哋要知所有怨憎會，只要喺學佛嘅基礎，全部變成係我哋嘅尊敬嘅對象。一睇因為點解呢？我憎佢，佢憎我，係咩？我哋未學佛。但我一學佛呢，我唔憎佢，佢唔憎我噶啦嘛，係嘛嘛？所以我哋要學習點樣去寬恕人，唔好執怪人。個意念上唔好執怪。有冇人冇做錯嘢噶？個個都做錯噶，個個都錯過噶啦。好啦，意和同悅，心意平和，欣悅共處。如果我哋中意對方啊，一見到對方係咪好開心啊？哎呀師兄，哎呀見到你啊，早晨啊，早晨師兄，一齊做慣嘢。哎呀師兄啊，早晨啊，早晨，係咪意和同悅啊？嚟到道場都唔悅，好笨啫係嘛？係咪先？嗱，個風氣就要帶住，嚟呢度就要開心，嚟呢度就係一家人，嚟呢度就冇晒紛爭，嚟呢度就冇晒仇怨，啱啦。要建立呢個咁嘅道風喎。道風係要每個人帶動就出現㗎啦，我唔帶動啊，咁點啊？佢格格不入㗎。冇幾耐佢嚟得呢度呢，得兩個決定嘅啫。一佢就會被同化，第二佢就要走，係得兩樣嘅啫嘛。但係我哋個道風係自己做出嚟㗎嘛，啱唔啱啊？我哋接引每一個人學佛，就係將每個人嘅陋習改變佢。用乜嘢改變佢啊？用大眾嘅氣氛，用六和敬去改變佢。用和敬去改變一切眾生，每個人嘅陋習啊，唔係指責佢喎嚇。好啦，意和同悅，第四戒和同修。呢個戒好重要。當然比丘有比丘戒，比丘尼有比丘尼戒，優婆塞有優婆塞，即係我哋五戒。我哋一般凡夫就係針對自己嘅五戒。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不飲酒，五樣戒，或者10種善行啊，身口意嘅殺盜淫啦，口業嘅妄語兩舌惡口意語啦，啊意業嘅貪嗔癡啦，啊呢啲我哋要注意嘅。但係我哋要知一樣嘢，戒唔係攞嚟度隔離嗰個人。阿師兄好似你未守到咩戒喎嚇？阿師兄你呢個戒又唔得喎，又破破地喎。啊呢個你直情係違犯添喎。啊呢個你又唔得喎。戒唔係攞嚟度人嘅喎，記住啊！人哋做唔到正唔正常啊？正常。你做唔到正唔正常啊？好似唔係幾啱。點解啊？因為你知啊嘛，你自己都做唔到，好似唔係幾啱喎，係嘛？原來攞嚟所有個戒攞嚟度自己嘅，人哋你唔好理人哋，人哋做唔到咧係人哋嘅事，自己做唔到係自己嘅事，你明唔明啊？好啦，戒和同修嘅意思就係咩呢？我哋互相鼓勵。喺我哋見到有好多人做唔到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分析一下。哎呀，我以前都飲酒嘅，都戒唔到嘅。咁我點解會戒到呢？啊，我咁就幫我戒到啦。咁可能呢句説話就幫咗隔離下邊嗰個人戒到都未定㗎喎。我以前呢就殺生嘅，啊甚至會係食肉嘅。咁咧我而家咧咁我就食唔到肉啦。啊，可能你一句説話就幫到下邊啲人嘅喎。呢個戒，我哋要大家咧去分享自己守戒嘅心得，目的係咩啊？係幫助其他嘅弟子們、佛弟子們、我哋嘅同學們能夠合到個戒，依到個戒而行。戒和同修，依如來嘅戒律，共同努力修改各自不善嘅行為。
因為如果唔依戒嘅話，我哋就會歪㗎啦。戒好似路軌，你一離開個路軌就出軌，出軌都唔理呢，你就唔知去咗邊。你明唔明個意思啊？本來嗰條怪嗰個車就車到我哋嗰個終點啊嘛，你依住咁咪係咯。你行得兩下，你都唔依嗰條終點，唔依嗰個條路線，你去咗邊？你自己知唔知？一定唔知。所以離開咗我哋學佛嘅個目標噶啦，個目的地噶啦。所以戒好重要。但係我哋持戒嘅話，每一個人佢嗰個成就咧唔同啊。有啲聞即順受，一聽就可以乜都唔做；有啲唔得嘅喎，要勤勸先可以成就。有啲要點啊？要九化方歸喎，即係話喺學佛嘅過程當中，佢個個人所出現過嘅持戒嘅現象各有不同，要包容，但係要互相利益，見和同解，共同分享佛法嘅體會。嗱，共修就有呢種好處。有好多時候呢，坐喺度唔出聲啫，聽下呢個師兄講，聽下呢個法師講，聽得兩聽，自己就改晒噶咯。有冇咁嘅感覺啊？又唔使話係呢，我衰啦，我唔使講呢個過程嘅。你聽得兩聽，嗰啲衰嘢唔見咗嘅。留意下，因為我哋嘅心認同啊嘛。係喎，係喎，有道理喎，有道理喎。咁你嗰啲，你一個有道理嗰啲衰嘢唔見咗嘅咯。但係唔講咧，你唔覺得有道理嗰陣咧，你做緊嘅喎。留意下先啊。所以講解咧好好喎，有時互相分享啊，互相講，大家講下啊，我對呢部經呢句説話嘅體會啊。大家可能以前有啲法師真係咁嘅，大家攞一部經，應無所住生其心，大家講講，大家見解啦，咁係嘛？見和同解啊嘛。啊，你又咁解，佢咁解，咁解，阿法師又講講咁解。一聽完之後咧，各有領會。啊，或者六和經啊，邊個講下六和經啊？點解啊？你有咩體會咧？啊，義和同悅係點解咧？咁每個人講自己嘅嘢出嚟，可能坐喺度聽嘅人咧就會領會，就會有得益。所以見和同解係僧團或者喺道場裏邊修行，我哋應該時時有一啲嘅分享會，大家講各抒己見啊，利和同均，所有嘅利益，所有嘅好處係屬於大眾。如果係道場嘅，屬於道場；法師嘅，所有法師；義工們嘅，而所有義工們唔係一個人擁有，所有嘅利益榮譽全部歸於大眾。因為我哋係以一個道場、一個道風去做種種嘅活動，每一個人喺當中係擔任唔同嘅崗位而已啫。所以好多時候咧喺僧團當中啊，好多出家人嘅地方，你要供點樣講？普供，即係平等普及每一個我哋都供咁解。咁我點普供啊？集合咯，大家攞一筆錢出嚟，或者攞啲飯餸啊、食物啊、醫藥啊、僧袍啊或者錢啊，然後去一次過去做咯。少嘅咪集腋成裘咯，大多嘅咪每人一份咯，就咁解啫嚇。但係抱住個心係咩？平等供養，所有嘅利益係大眾嘅。六和經係需要實踐，佛陀喺僧團當中好鼓吹一定要遵守六和經，好重要。若要佛法興，除非僧讚僧。僧讚僧即係話出家人讚頌出家人，修行人讚頌修行人。我哋每見一個修行人都講出嗰個修行人嘅優點，缺點唔使講嘅，缺點佢自己知嘅。見到啊師兄啊劉師兄啊，佢幾好幾好啊，阿德寶師兄啊幾好幾好啊，啊呢位師兄啊幾好幾好啊，個個師兄係咪有唔同嘅好啊？佛陀喺僧團當中時時讚舍利弗、讚須菩提、讚阿難、讚目犍連，將每個人嘅優點都講出嚟。係咪有苦行第一、
頭陀第一，說法第一，神通第一，係咪好多第一係啦？多聞第一係嘛？點解要講第一啊？讚啊嘛！讚有個含義就係咩？第一鼓勵，佛陀讚我，係咪老師讚我好開心啊？咁咪更加要努力啊！鼓勵佢哋咯，咁亦都將佢嘅優點俾其他同學們借鏡學習，係咪咁解啊？所以佛陀係善巧嘅，佛陀呵斥，佢會將一個事件講咗出嚟，係話晒俾所有嘅弟子聽。嗱，呢種行為就會招感唔好嘅果報，我哋要引以為戒，戒即係戒備，注意唔好俾自己變成咁。嗱，係咁樣嘅，所以我哋所講嘅六和敬唔係我哋自己去作出嚟，係佛陀喺佢在生嗰陣對住弟子們嘅相處之道教法。仲有一樣嘢，近人呢，即係近代嘅人呢，好多時候會用儒家思想同佛教嘅教育呢去混為一談。我自己我覺得係有明顯嘅分別，因為如果我哋盲目去將儒家思想去代替咗佛陀嘅教法呢，冇幾耐佛陀嘅教法呢就會唔清晰㗎啦。咁個分別喺邊度呢？我輕輕講少少。儒家思想係一個優良嘅傳統啊，傳統嚟嘅，但係同真理嘅教育呢係有個距離嘅。因為儒家嘅思想佢係有階級嘅，佢係有高低嘅，啱唔啱啊？君臣邊個高啊？梗係君啦，係咪啊？父子邊個高啊？啊？咁夫妻邊個大啊？如果以儒家思想唔係嘅，夫大啲嘅，因為佢有個綱常啊，佢有個崗位喺度嘅，佢有個大家有個常，即係永遠係咁解。君永遠係君，神永遠係神。所以如果個兒子唔守孝係唔得㗎，啱唔啱啊？你冇禮就變咗冇咗個制度，佢用個制度去管住㗎。所以弟子永遠係弟子，啱唔啱啊？但係喺佛說阿難問事佛吉空經裏邊講，唔係咁講嘅喎。眾生係平等㗎，佢話留意下先啦。你點解要對父母好啊？唔係綱常啊，係報恩啊。有冇唔同啊？諗清楚。綱常就話規矩嚟㗎，呢個報恩就係我要知恩啊。我唔可以作忘恩負義人啊，啱唔啱啊？報恩對父母好，同綱常對父母遵從有冇唔同啊？有好大嘅分別嘅喎。我哋講弟子，儒家思想嘅弟子規，咁係咪老師永遠係老師啊？高過你啊嘛？咁老師鬧學生得唔得？得唔得？打得唔得？都得嘅喎。咁父鬧仔得唔得？打仔得唔得？你結婚唔問父母得唔得？個父母話要你嫁嗰個，要你娶嗰個，你唔嫁得唔得？先問你啊嗱，唔得噶，喺儒家思想唔得噶。點解中國人咁多喺新中國成立嗰陣咁多人唔中意盲婚啞嫁啊嘛？梗係自由戀愛啊嘛，係咪？你同我相睇啊？咁你就自細就同我許配咗俾佢，我唔中意佢，我中意嗰個冇咯喎，係咪先？所以呢種盲婚啞嫁就係好容易喺儒家思想裏面帶咗出嚟嘅，所以唔係一樣嘢嚟㗎。你唔好以為一樣，啲人分唔到啊，好危險㗎喎。喺阿難問事佛跟通經，師弟子意義平等，留意下呢句説話。平等嘅喎，師對弟子猶如父痛錫兒子，弟子對師猶如子孝養父親。兩種嘅感情交流係真嘅。師唔係弟子可唔可以唔尊敬老師？唔應該。可唔可以侮辱老師？唔得。你侮辱老師，猶如萬石嘅弓自射身，
猶如惡意向佛咁嘅喎。但係老師可唔可以苛壓弟子？得唔得？你話唔得？嗱，好清楚㗎嗱，呢個就唔同啦，講得好清楚㗎。師不得苛壓弟子，己所不欲，勿施於人。你唔能夠去苛壓弟子嘅，唔得㗎。嗱，唔同啦啩，係明顯唔同嘅。所以我好驚，即係當然咧，儒家有儒家嘅優點，我一定要承認嘅。譬如忠啊、孝弟忠信啊、仁慈啊、勇啊，呢啲係好嘅。但係喺啲關鍵嘅，因為佛教唔係講一個綱常，佢講因果，佢係講平等嘅，佢係講互相尊敬、互相愛護。父親可唔可以苛壓兒女？唔應該。兒女應該點啊？孝於雙親，順於正理。如果個父親母親唔正理嘅，你唔順得佢嘅，唔順得噶。但係你要孝佢喎。孝同順係兩樣嘢嚟嘅。孝係你嘅責任，你要報恩，你一定要做嘅。但係你順咩？要順正理。如果個仔嗰個父親劏雞殺鴨叫你幫手，唔順得嘅，唔順得嘅喎。你明唔明啊？因為你係學佛嘅嘛，你要唔順得嘅喎。但係你孝佢，你孝敬佢，你唔好嬲佢喎，你要包容佢。你要利益佢，將來發願度埋佢，啱嘛？咁就啱啦。所以我哋要知一樣嘢，原來佛教我哋面對人生係好真實㗎。我哋知道咗同人與人之間相處，原來呢個就係修行。記住，修行唔係喺經裏，唔係喺書本度，修行喺我哋嘅舉心動念、待人處事、遇事處事、遇順境遇逆境，對父母、對朋友、對妻兒、對所有人，我哋都應該如佛所教。咁你真係修行人啦，明唔明啊？同你平日去寺廟度拜佛啊、修福啊、拜懺，嗰啲係修福滅業，未去到修行。修行喺你個行為度就修改啦。你一日改咗呢個行為，你嗰日就開始修行。你要折服你嘅我慢、驕傲，你要降服自己嘅壞習慣，嗰啲係修行，明我嗬？好重要㗎。所以共修，我喺一個大家修行都係學習緊嘅地方。你又學修行，我又修行，我又修行，但係咪互相都係書友啊嘛？大家都知道降服自己嘅壞習慣啊嘛，係咪啊？我要知咁啊，師兄啊，如果有咩壞習慣唔啱嘅，唔緊要嘅，你提我喎。隔離嗰話好啊好啊，我會提你，不過你都要提我喎。哇！你話咁嘅道場正唔正啊？永遠講説話要尊重你，唔得罪你嘅。佛師好似頭先嗰度，你係咪咁樣？哎呀，多謝師兄你提我啊！我下次改，知道啊！多謝你啊，係咪好開心啊？係咪應該要咁樣啊？嗱，一講出嚟人人得嘅，但係唔知嘅話咧，佢就話關你咩事啊？係嘛？我中意啊，咁嘅咯喎。但係如果大家都喺個修行嘅心態咧，呢個共修嘅氣氛一出，你話呢個地方幾犀利先？邊個入到嚟，你想唔乖都唔得啦，你想唔學佛都唔得啦，你想唔淨化都唔得啦。點解？個道風啊！所以我哋見到一啲地方不提名啊，好嚴謹。哎呀，師兄、師兄、師姐你好，係嘛？對，聽到佢已經見到佢咁斯文，見到佢咁有禮貌，你都幾硬淨都軟晒啦，係咪先？啱唔啱啊？所以個道風係帶咗出嚟嘅，係代表咩啊？佢係降服緊自己嘅壞習慣，佢係唔會用冇禮去對人，佢用個禮去對你咁解。佢用禮對你，你俾咩佢啊？一定係禮噶嘛，冇第二樣噶嘛，你俾唔到啲惡嘅對佢嘅。我整個道場氣氛，所有人都充滿禮貌，你惡人入到嚟都冇命啦，都要惡心都斷晒，變晒乖乖。哎呀，跟住你就會講好中意嚟呢度，點解咧？我唔知點解，總之好舒服。知唔係個氣氛好，個磁場好，個磁場邊個做？每個人嘅心做出嚟噶嘛。每個人嘅心一靚，嗰個環境實靚嘅。每個人嘅心唔靚啊，嗱你試下，嗱你又唔靚，佢又唔靚，大家都好惡咁。哇！一入到嚟，啲人入到嚟，喂咩事啊？呢度睇下啲人啲眼神，冇嘢，我入錯門口，對唔住，快走啊！個氣氛啊，你明唔明啊？
所以你話個道場大家有個共識，知道我嚟學佛，我嚟折伏我慢，我哋要利益眾生，我哋要改變一切罪惡暴戾，變為美好祥和。你話呢啲內容重唔重要呢？我認為好重要啊！好啦，下邊利用少少時間呢，講埋呢我哋要注意嘅地方。一個咁好嘅道場，好容易就會俾以下嘅呢啲惡嘅心、唔好嘅習慣徹底摧毀、徹底破壞。我講出嚟係因為我喺好多地方睇到有呢啲現象。我係用善意講出嚟，唔係用責怪指責㗎嚇。希望大家呢，即係睇下，如果佢有道理嘅話，我哋見到有咁嘅現象嘅話呢，我哋要勸止。佛教4眾弟子應該要摒除下列各種破壞佛法、破壞道場、破壞修行嘅不正確心態行為。第一，尊貴自居，我高你低，缺乏尊重，無禮相待。往往呢啲呢，就係一啲久修，以為自己久修，但係從來冇去注意自己嘅壞習慣。佢覺得有個叫咩啊？輕初學，重久習。大德高僧嚟到，犀利！嗱，你哋啊要知啊，唔係咁做噶嚇。師傅，我哋要開始佢哋啊。嗱，呢啲咧要遠離，唔應該咁樣嘅心。我哋對於德高望重、能夠通達佛法嘅大修行，當然禮敬，如佛一樣禮敬。新嚟嘅人係未來嘅佛，我哋喺當中應該要代未明嘅人向通達佛法嘅人請示，作為一個橋梁，唔好因為自己學嘅時間耐、資歷耐，就對眾生有輕慢之心，千萬不要。點解？因為有無數大菩薩，佢會善一啲細路女拙劣嘅身上，你估唔到啊！你唔好輕慢眾生，一個都唔可以輕慢。你記住，學佛嘅人不能輕慢眾生。如果覺得你高貴，覺得你好功德好高，其實你越離開佛越遠。尊貴自居係退墮嘅種子，唔可以尊貴。我哋嘅老師尊唔尊貴？佢係一個乞士。我哋係咩？我哋係乞士嘅學生。咁我問你有幾尊貴呢？我哋唔尊貴嘅，係所有眾生比我更尊貴，要長養呢個心。我高你低，唔該調翻轉，係你高我低，一定要尊重，唔能夠唔尊重。無禮相待，不能無禮相待就啱。但係我往往見到有好多，我香港見到好多啦，都有呢啲咁嘅現象。咁我覺得，如果一個道場多幾種呢啲火頭，呢個道場就好危險。同唔同意啊？嗱，我哋要切戒，唔好啊，因為呢個毒藥嚟㗎，修行嘅毒藥，不知不覺你冇幾多企得上去就好威。但係一點解咧？有啲以前咧道場好欠缺義工，好多時候咧好靠義工嘅，的而且確。咁義工嚟幫得你幫咧，就覺得你師傅靠我啊嘛，咁我就會帶班人嚟啊嘛。但嗰班人聽我話嘅啫，我話幫就幫我，我話唔幫我拉隊走人。有冇呢啲？有，唔得噶，咁樣唔係學修行，咁唔係學修行，咁咪借咗一個道場拉自己嗰個班底嘅啫。嗰啲離開修行，破壞道場啊！呢種方法係破壞道場。如果遇到一啲真係通達佛法嘅大德高僧，點可能俾你喺呢度插一日呢？唔得嘅。嚟呢度係學佛噶嘛，你有因緣為三寶嚟到做嘢，係你嘅多生多世嘅福分嚟噶嘛，唔能夠借助三寶嘅地方長養自己嘅勢力噶嘛，唔得咁樣諗噶。所以呢個一定要切戒，不能俾自己增長。雖然我哋真係幫咗道場，我哋真係幫到法師，
但係我哋永遠要抱住恭敬眾生嘅心。興初學誦九習，尤其未識唱念啊、未識行禮啊、未識拜佛啊，嗰啲呢，盡我哋嘅能力要教育佢哋，唔好輕視，因為最叻嘅人都有第一日㗎嘛。每一個入到嚟你就當最叻嗰個人係第一日嚟學咯。咁你應該點啊？尊敬佢，教育佢，唔好輕初學。誦九習啱啊，重視前輩係啱，但係唔好輕慢新學嘅。結黨分派，任人唯親。結黨即係阿乜太嗰班人唔該過嗰邊，我嗰啲班人過嚟呢邊，大家都幫手啫，啱唔啱啊？有好多人真係嘅喎，有佢嘅冇我㗎啦，佢做咯，佢做晒得咯。我哋啲人，我哋呢邊唔做㗎。我試過去幫過一個道場，我就因為我淨係做嘢，做完就走㗎啦嘛，我冇生根㗎嘛。邊個去到咁我咪幫手統籌咯。今次係邊個做？佢做啊！今次你叫晒佢哋做啦。咁你咧冇我睇㗎啫。咁你叫我做咧，唔好叫佢做，叫有世間有咁嘅人㗎。咁你一結黨分派咧，呢個道場就開始咩㗎？個宗旨就咩㗎？任人唯親，本來任人唯親唔一定曳嘅，有能者居之。你有咁嘅能力，即係譬如我做到某一個位置，咁我有啲人咧要安排過去工作㗎嘛。咁啊師傅信我，我就梗係要安排人啦。明知佢得嘅，喂，我表弟好啲喎，表弟上啊，佢唔得㗎，佢唔得㗎，佢唔得㗎。咁我就要打壓佢喎，因為唔打壓佢，我表弟上唔到㗎嘛。咁就開始打壓㗎咯喎，有自己山頭啊，自己嘅人做晒自己嘅嘢啊。我唔係幫道場喎，我係借個道場去建立我個派系啫喎，即係呢個本末倒置，好危險嘅。任人唯親，如果做唔到嘅嘢呢，傷害嘅係道場，係大眾，所以呢一種心態不能建立。如果一建立得到，就要提點啊！唔能夠俾呢啲種子呢喺一個道場裏面萌芽嘅。利用特權選公謀私更加犀利添。得啦，呢啲擺喺嗰邊，落擺嗰邊，冇攞出去，冇攞出去。你哋中意咪攞兩件先啦。我哋試過去嗰啲道場，前邊咧就嗰啲捐米啊、捐嘢喺前門入，橫門有架車，嗰度車咗去走。啲大陸啊，咁嗰啲米啊、嗰啲嘢係供養個道場噶嘛。啱唔啱啊？得，擺嚟就得噶啦，擺嚟，隔離有人喺度搬緊走啦。嗰啲係咩咧？即係利用一啲善心人啲物資捐俾呢個道場，我喺嗰度做嘢嘅啫，咁我就偷竊常住財米，谷米飲食，乃至一物不與取者，死當無間地獄。千萬不能喺個道場俾呢啲嘢出現，因為你累咗個眾生。唔得㗎，而且侵損晒，將一切眾生供佛法僧嘅功德全部毀晒，不能選公謀私更加唔得，挑撥是非製造爭端，呢個更危險。越亂越好啊！點解？鬼過佢唔揾我啊？佢唔揾我咪係咁噶啦，揾我冇事啊嘛，冇事搞事，嘈到佢亂晒龍，睇戲咯。我真係見過嘅喎。如果一個道場演變到咁呢，點帶大眾？點樣統理大眾？你講乜嘢佛法呢？所以修行，尤其參與共修，我哋要知道共修嘅宗旨。我講呢一集唔係用一種惡意指責，而係提醒我哋唔能夠將一個道場有呢啲唔健康嘅種子喺裏邊滲透。我哋要學咩？以佛為師，以法為師，以僧寶為師，一定唔能夠離開三寶。我哋嚟呢個學恭敬、學尊重、學奉獻。我哋唔係去佔據我哋嘅勢力，我哋唔係去帶自己一批派系，唔係，我哋係為道場服務，為眾生服務，為諸佛菩薩接受眾生服務。我哋喺呢個共修嘅環境當中，處處降服自己嘅壞習慣，處處去折服自己嘅驕慢，
去尊敬每個眾生，係學尊敬。道場如果有呢一種正確嘅精神，由萬眾一心互相提點做出嚟，呢個道場一定振興嘅，同唔同意啊？所有人嚟到呢度呢，都讚歎嘅。道風係由人行出嚟嘅，唔係噏出嚟嘅。道風嘅後邊就係呢扎嘢，所以呢，我會覺得好似睇落去唔係咩講咩經，我會覺得呢個直情係修行，最實用嘅修行。透過一個道場共修，我哋可以將每一個人嘅壞習慣點樣講呢？好似係非常強力嘅清潔劑，任何一個人嗰啲污垢一擠到落嚟，兩個禮拜唔見晒啲污垢啦，因為嗰個環境改變咗佢哋乾淨晒，唔使話你有咩衰嘢，唔使講嘅，一入到嚟啲衰嘢唔見咗噶啦。點解啊？學咗好多好嘢，啲好嘢一學咗，啲衰嘢唔見咗噶啦。嗱，所以咧，我會覺得咧，修行透過一個共修，譬如將來我哋再嚟觀音寺，大家可以諗下《六和經》，我點樣去奉行？我哋點樣去幫助法師，幫助我哋嘅師兄們喺呢個道場裏邊咧，接引每一個新嚟嘅同修。對於我哋同修當中有一啲疑問，我哋點樣可以透過有啲善知識帶領啊，幫我哋分享，多啲搞研討，多啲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遇到啲煩惱啊、是非啊，去講出嚟，去探討一啲正確嘅改變嘅方法，係對我哋呢所有人呢都有大嘅好處。咁啊，今日呢就時間都差唔多，我喺呢度呢就嘅分享呢就到此為止。希望今日嘅分享呢能夠帶俾大家有少少嘅幫助嚇，多謝大家，多謝。